Uncle Way 啊，咁啊近來咧我都係主力都係煲多啲湯水啊，咁啊介紹俾大家飲下。咁啊好似上兩條片講呢個粉葛蠔豉湯啊，同埋呢個魚腥草煲雪梨，哇都好受歡迎啊！咁啊好多謝各位捧場先嚇。咁啊今日我亦都係再嚟一次煲多個湯水俾大家介紹下。咁啊呢個湯水呢，就係呢個西洋菜紅蘿蔔陳腎湯。咁啊呢個湯呢，非常之清燥潤肺、化痰止咳嘅，等喉嚨好翻啲啦，啊冇咁唔舒服咁啊，大家都要清一清個肺啦，係嘛？咁啊不妨多啲飲下呢個湯。咁啊呢個湯就大家都經常都會煲啦，煲多啲咁啊呢啲咁嘅湯水對大家身體都非常之有益嘅。咁啊唔阻大家啦，去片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煲定煲滾水，係啦。咁啊，當然首先將嚿豬展啦，同埋陳腎，我哋出一出水去先，係啦。咁大約都係出去5分鐘水度啦嚇。咁去一去嗰啲腥味啊，同埋嗰啲雪藏味咁啊 OK 噶啦。咁5分鐘到，咁搞掂晒。好啦，而家都夠5分鐘啦，咁我哋啲嘢出完水，咁夾翻起去，咁一陣用我嚟煲湯噶啦。OK， 陳腎都係咁啦夾翻起佢啦。好啦，咁搞掂晒啦。好啦，我哋首先咧就準備3.5公升水。將啲材料啲紅蘿蔔佢好晒啦，倒晒落去啦。南北蜜棗洗乾淨咁浸咗陣啦，亦都倒埋落去。果皮啦，呢個沖一沖水去呢個朗果，亦都揼埋落去啦。呢個陳腎咧，個豬展亦都倒埋落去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凍水落就煲滾佢。咁點解呢個西洋菜就唔落住咧？因為西洋菜咧，如果凍水落咧，煲起上嚟就會苦嘅，一定要水滾先至可以落西洋菜。OK。咁而家等佢煲水滾。好啦，而家水滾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埋啲西洋菜落啦。水滾落西洋菜就，呢西洋菜就唔怕就會苦啦。呢個湯非常之簡單嘅啫，齊料就可以煲湯噶啦。OK。好啦，而家湯又滾起咗啦。咁我哋呢個湯咧就而家搞佢先，將嗰啲西洋菜切翻落去，搞翻勻佢。咁咧，而家呢個湯咧就而家水滾咗啦，咁我哋就大火煲佢半個鐘，跟住咧就轉翻個慢火，咁我煲佢個半鐘，咁完成㗎啦。